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香港喺春天同埋夏天呢兩個季節嘅雨水呢係特別多㗎喎，再加上香港大部分嘅地區呢都係被海水包圍住㗎喎，所以呢，香港多數嘅時間空氣嘅濕度都係70% 以上㗎。咁潮濕嘅天氣就最容易令人邪濕入體，會令人覺得身體好攰啦，好沉重，好似瞓極都唔夠咁樣啦。同埋呢，濕氣重嘅人士仲會導致肥胖同埋食慾下降添㗎喎。咁今日呢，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款深層排毒去濕、安神助眠、去水腫、輕身醒神茶㗎喎。咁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50個 gram 左右嘅黨參啦。咁黨參佢有補氣補血、提神醒腦嘅功效啦。喺呢度呢，我就會用佢嚟解春困嘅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會唔會覺得疲勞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若果體內積聚咗過多嘅濕氣，好容易引致肥胖、有肚腩㗎喎。其實呢，好多時呢啲並唔係真正嘅肥胖嚟㗎，亦都有可能係水腫嚟嘅。咁我會用30個 gram 左右嘅白術啦，嚟排除身體多餘嘅水分同埋消腫嘅。同埋呢，我會將呢一個茶嘅所有食材用料 list 咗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茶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咁濕氣重嘅人士呢，好多時候呢都會覺得好易攰啦，周身冇力咁啦。其實呢，係因為脾被濕氣困住咗啦，令到脾提升唔到身體嘅陽氣，所以呢，我哋就會覺得身體好沉重啦。咁我就會用大概40個 gram 左右嘅茯苓嚟幫手健脾滲濕，同時呢，幫助身體排出尿液，令到身體恢復神清氣爽嘅。要有高質素嘅睡眠，先至可以令人瞓醒之後變得精神飽滿，同埋有精靈清醒嘅頭腦嚟幫我哋應付每一日嘅繁忙工作嘅。咁桂圓肉佢有養血安神、增強智力、補心益脾嘅功效啦。我呢度呢，用咗30個 gram 左右啦。香港人經常要對住電腦、電話，喺不經意間眼睛就會受到藍光嘅傷害啦。咁會有機會提早出現老花眼啦、視力模糊啦呢一啲嘅症狀㗎喎。而杞子佢有滋補肝腎、養肝明目嘅功效啦。咁我呢度呢，用咗大概20個 gram 左右嘅。甘草佢有抗發炎同埋改善慢性疲勞嘅功效嘅，但係喺呢個茶入邊呢，我係用佢嚟調和所有藥材嘅藥性㗎喎。上述嘅乾品呢，喺製作嘅過程中，難免都會沾上一啲嘅沙石塵啦，所以呢，通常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今日我會用電子養生壺嚟煲呢一個茶嘅，咁我會加入2 lit 左右嘅清水落個壺度啦。因為我想所有食材嘅功效都可以完美地融入啲茶水度啦，所以呢，我會選擇食材同清水一齊開始煲嘅。水滾之後開始計時，煲佢45分鐘啦。好香啊！個茶一路滾，啲香味就一路慢慢擴散出嚟。黨參同桂圓肉嘅香味非常之清香宜人。咁我諗飲呢一個茶嚟排毒去濕，點都好過飲苦茶啩。
起碼都容易啲入口先啦。你哋又覺得啱唔啱呢？哇，煲好啦，煲好啦！睇下馬魯色嘅茶水帶住馥郁順口嘅香味，呢個茶無論係大人或者小朋友都係非常之難以抗拒㗎。呢個茶飲落嘅味道呢，就只有淡淡地嘅甜味啦，味道唔會十分濃郁，所以呢，佢所含嘅糖分亦都唔會高啦。一日飲佢1-2杯，甚至乎係3-4杯都完全冇問題㗎喎。不如今日你都試下煲呢一個簡單又有益嘅茶俾你嘅一家大細飲啦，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